2026年流年風水佈局，咁我們都講啦，每年特別留意大病位、細病位化解咗先。咁呢大病位正南，細病位咧就喺西北。咁大病位、細病位唔係大病位病勁啲，細病位病少啲喎，係兩個唔同嘅部位。大病位特別唔利肺骨、喉嚨氣管、呼吸系統，其次係腹部腸胃。咁細病位特別唔利腹部腸胃，其次就喉嚨氣管。咁大病位特別唔利男人，細病位特別唔利女人。總之唔好理啦，大病位、細病位都要化解啦。咁樣大病位、細病位，大門、廚房就會影響全家人。咁如果住喺個房裏面咧，就只係影響住喺房嘅人。咁化解辦法咧，大門同埋廚房咧係灰地氈加6個女王頭，唔好指6個女王頭，唔好指打橫4個左一個女王頭向上，然後再冚個灰地氈。咁擺大門裏面，如果廚房就踩住嚟煮嘢食，在門旁同埋呢個爐旁擺個音樂盒。如果喺床方面咧，睡床方面咧就揭起個床褥喺床板度黐6個女王頭5毫紙，就係打橫4個左一個女王頭向上，面頭灰色卡紙毛巾或者布，跟住床頭旁邊擺個音樂盒。總之，如果大病位、細病位係嚴重，重要嘅地方係灰地氈6個毛紙，再加音樂盒。唔重要嘅地方，咩叫唔重要地方啊？可能普通飯廳啊、廁所啊，或者唔係成日到嘅地方，咁求其擺個音樂盒就搞掂㗎啦。咁今年除咗呢個大病位、細病位咧，由正東開始講啦，因為正東今年嘅8係過氣財星，都可以擺一杯水去催財。咁東南咧就九子喜慶星，一來當運星，二來九子喜慶星，擺水去催財又得，擺4盆植物為9支紅花，催姻緣、喜慶或者懷孕都有幫助㗎。咁正南係五黃大病位，頭先講咗啦，擺音樂盒化解。咁呢個西南係叫7赤破軍星，叫做賊星，擺一杯水化解個賊星，同埋希望有間接催財嘅作用。咁正西咧就嗌交爭鬥位，就適宜擺粉紅色物件去化嗌交。咁西北就今年2黑細病位，適宜擺呢個音樂盒。其實頭先講過啦，灰地氈6個毛紙。咁正北咧就武曲位，就擺一杯水，裡面擺8粒白色石頭，就利文職以外嘅升職嘅。咩叫文職以外啊？可能紀律部隊啊、三行工人啊，或者電腦裝，係咪用手做嘅嘢，唔係用文筆做嘅嘢，叫文職以外。就正北擺杯水，裡面擺8粒石頭就利升職。咁東北今年就文昌位特別要留意啦，係咪？文昌位咧，除咗細路仔嚟讀書考試，大人咧考試都有幫助嘅喎，又或者寫文章嘅人或者寫作人都有幫助嘅。咁呢個東北係文昌位，先係擺4盆植物。唔係4支水種富貴竹，4盆水種植物都得嘅，仲勁啲添，不過範圍大咗啫。4支水種富貴竹，4盆水種植物，或者文昌塔，或者4支毛筆，或者擺個筆架都得嘅。咁跟住中宮係今年嘅桃花位。咁桃花位咧，如果你係單身嘅咧，就全屋嘅中間實揾到啦啩，一條十字打個中間就揾到啦。咁中間桃花位就擺杯水加個音樂盒，間唔中扭飲下震動嘅水就利桃花人緣嘅。咁再重複一次啦，正東8白土過氣財星擺水催財，東南喜慶位擺水就催財，4盆植物擺中間，出面圍9支紅花就利喜慶人緣。正南五黃大病位擺音樂盒化解，西南7赤破軍星賊星，容易俾人偷嘢，擺杯水去化解。正西嗌交爭鬥位粉紅色物件化嗌交，西北細病位音樂盒化病，正北武曲位擺水，裡面擺8粒石頭利文職以外嘅升遷，東北文昌位擺4支富貴竹旺文昌，中宮係桃花位。如果結咗婚就咁擺杯水旺桃花人緣，未結婚往催桃花就擺多個音樂盒，間唔中扭向音樂盒震動杯水就再旺少少桃花添。好嘢啦，拜拜。